Hello， 大家好，我是 Leo， 欢迎嚟到电动车杂谈。咁大家发现啦，今日嗰个场景有啲唔同咗，因为今日咧，有少少需要出外景。出外景嘅原因，一阵间讲到相关嘅 topic 再话俾大家听点解。咁我哋趁而家揸紧车去嘅时候咧，不如就讲住一啲有关电动车嘅新闻先。第一个嘅消息咧，就都仍然系同 Tesla 有啲关系嘅。咁之前嗰两集嘅电动车杂谈都同大家讲过，就系咧Tesla 新嘅2023年 Model 3或者 Model Y 咧，多多少少都会有啲改动。咁之前讲过啦，新嘅电池啦比较有机会，同埋会加入咗电头冚。我觉得呢两样嘢喺众多消息之中咧，都系比较可信嘅消息嚟嘅。咁最新嘅爆料咧，就讲紧话，因为咧而家Tesla 处理紧一啲 FSD 嘅改进啦，咁佢哋发现咗样嘢咧，就系喺一啲出路口嘅情况之下咧，而家车入边嘅咁多支 camera 咧，有机会喺某一啲嘅角度咧系捕捉唔到嘅，尤其系咩情况咧？就系你夹个车头出路口。让线出去，小路出大路嘅时候，有机会系俾一啲嘅建筑物阻挡到个镜头，因为侧跟嗰两支前面嗰两支 repeater cam 咧，就未必影到左前或者右前嘅情况，咁变咗咧有少少地方系影唔到，所以而家嘅 FSD 咧，如果你要出路口嘅话咧，佢系会有个叫 creep mode 啊，即系好惊恐地慢慢向前压。压到睇到啦，冇车啦，佢先行出去。咁而家嘅爆料就声称咧，Tesla 系好想针对呢个情况去做改善，所以有机会咧，前面即系侧跟嗰两支嘅 repeater cam 咧，就有机会会更换。咁究竟佢系成支 cam 嗰个位置褪前咗啊，定系用翻同一个位置，但系换一个可能广角啲嘅 camera 咧？暂时仍然系未知之数。不过呢个都系一个有机会。嚟緊新車會更改嘅一啲嘅硬件，跟住落嚟呢個消息咧，就相信會同揾食車嘅關係咧就比較大嘅。嗱，Toyota 最近咧就有消息流出，會喺2025年發布佢哋新一款嘅 Hiace，咁個命名咧就會叫做400系，咁即係話比起而家新嘅 Hiace 咧，就個系列又改咗啦。咁佢将会系一部全电动嘅客货 van 嚟嘅，客货 van 喺香港都非常之咁普遍啦。基本上路面除咗私家车、电单车之外，另外一个最常见到嘅车款都系客货 van 啦。而香港呢个环境咧，喺客货 van 之中，大家应该见到最多都会系 Hiace。老实说咧，而家喺香港可以选择嘅电动客货车啦、客货 van 咧个选择唔系好多啊。咁例如就係日產嘅 EMV 系列啦，EMV 350，好可惜就已經停咗產啦。咁另外就仲有Benz 嘅 eVTOL，咁都係有少少可惜啦，價錢比較貴一啲。咁另外仲有兩款嘅都係國產車，一款咧就係九龍汽車啊，咁其實佢就係用一個舊款嘅 Hiace 嘅殼，咁就係200系嘅 Hiace 嘅殼。就 convert 改装成为一部嘅电动客货车，咁其实我嗰阵有拍咗片，不过最后就冇出到街。个原因咧就系因为当时佢冇 demo car 俾我 test drive，咁我可以拍到里里外外嘅所有嘢，但系我就冇办法去试车，咁所以就唔构成到一个完整嘅试车嘅体验，咁所以就最后冇出到街。咁另一部咧，仲有嘅咧，就係比亚迪嘅一部嘅客货车，亦都我可以咁讲啦，以平价嘅客货车之中，接近唯一嘅选择。咁我有喺街见过嘅，而佢个价钱亦都几吸引，冇记错，好似系廿几万就已经有交易噶啦。咁所以大家就可以留意翻啦。既然讲开比亚迪啦，咁不如又讲多少少关于比亚迪嘅消息。咁咧，最近終於Euro NCAP 咧喺佢哋嘅社交媒體上高就貼咗張圖，就係一個比亚迪 Atos 3嘅車頭，然之後打住咗個日子，就叫做10月12號。
咁而亦都喺 Euro NCAP 個網站上高呢，大家如果上到去呢，你就會揀到比亚迪嘅品牌同埋 Atto 3嘅型號，但係就未出呢一個 report。咁所以根據呢兩樣嘢綜合呢，就相信呢Euro NCAP 呢將會喺10月12號呢就發布呢一個 Atto 3嘅 NCAP 測試數據。終於等到呢一日啦。哎，我亦都終於唔需要不停咁樣講啊 ，Atto 3未做 NCAP 未做 NCAP 啦，恭喜曬比亞迪，終於做到呢一個 NCAP 測試。咁連帶會係啲咩呢？就係因為咧Euro NCAP 咧其實係俾其他地區去承認嘅，例如而家咧Atto 3同樣賣緊澳洲啦，咁澳洲而家一路都係話佢係 no rating 嘅，咁但係咧澳洲嘅叫做ANCAP 咧。其實就係會直接承認呢個 Euro NCAP 嘅測試結果，咁所以只要 Euro NCAP 個結果一出咧 ，ANCAP 就即刻會有相同嘅級數噶啦。嗱，我先至聲明，我真係衷心希望比亞迪 Atto 3係真係攞到 Euro NCAP 五星嘅，因為其實講真，我之前點出比亞迪冇 Euro NCAP 呢個問題，由二月開始講到而家，我一路都係講緊一樣嘢，就係你喺冇正式嘅測試結果之前。你有機會會違反商品說明條例，因為你未有而去講佢有。咁但係既然你做會真係出呢個結果嘅話，當然係越安全架車係越好嘅。同埋咧，我想話唔係淨係香港嘅比亞迪代理有呢件事嘅，因為澳洲嘅比亞迪代理 EV Direct 咧都有唔小心一開始就講Atto 3 係 Euro NCAP 五星。然之後都搞到澳洲嗰邊好大件事，咁最後 import 嘅時候咧，係焗住要寫 no rating 咁樣入嚟，咁都唔係一件好事啊！咁所以根據其他一啲車嘅結果，咁啱我見到有架 Atto 3出咗街啦。咁根據其他車嘅一啲結果啦，例如之前 Aura 嘅 Funky Cat 其實都已經攞到Euro NCAP 五星嘅話咧，其實我會覺得比亞迪攞到 Atto 3 Euro NCAP 五星嘅機會係唔細嘅。咁所以就希望盡快出到個結果睇得到，佢真係 Euro NCAP 五星就少好多煩惱啦。嗱，跟住咧就係嚟到。兩個消息點解我今日要走出嚟出外景啦？其中一個就都關比亞迪事嘅，因為咧比亞迪最近其實係出咗一個新聞稿，就話佢喺香港搞第一個車展，咁呢個車展就喺將軍澳中心舉辦嘅。咁大家如果一直有留意比亞迪嘅消息嘅話咧，你都知道其實佢喺元朗嗰邊係有個 showroom。咁你可以一樣去睇到車，但係如果你要試車嘅話呢，其實佢有一個好奇怪嘅規則，就係你先要擺低10,000元落訂，你先至可以去揸架車出去試車嘅。咁喂，老實講啊，我哋就算買二手車都知啊，即係如果你買架二手車，個舊車主同你講你要先落訂先至可以試車嘅，你就掉頭走啦，係咪？咁所以我係一直都覺得呢個試車嘅安排係相當之咁奇怪嘅。咁佢難得出咗嚟擺咗呢一個嘅車展咧，喺佢份 press release 入面咧，其實都有講嘅，就話你可以嚟到即場預約一個叫做電動車嘅試乘體驗。嗱，我就好咬文嚼字嘅，因為本身你比亞迪喺 showroom 試車嘅時候咧，就已經要攞10,000元訂。咁當然我希望就係你講緊呢一個嘅試乘體驗係真係一個 test drive 啦。咁但係如果咬文嚼字啲咁睇，一個所謂嘅試乘體驗，即係話你比亞迪嘅職員揸車，我就只係坐喺你嘅車側跟。咁喂，大佬，我嚟買車，我連車都冇得試，我係都係好拗頭嘅。咁為免一間又話我屈佢啦，咁既然個 event 亦都今日開始。我就倒不如正正經經真係踩落嚟呢個場嗰度，問清楚究竟呢一個嘅試坐嘅體驗，究竟係坐佢車啊，定係真係登記可以做 test drive 啦？唔好意思，我想請問咧，你咪話有個試乘嘅體驗嘅，我想知第一而家仲有冇位登記？4:30有。
4點半有一個。另外我想問是 test drive 定是不是的，即是我坐你車。是你坐他車的。哦，即有人揸車。哦 ，test drive 是點樣登記法㗎 ？test drive 嘅話要網上登記。哦，明白。睇完我嗰邊試車嘅。明白明白，我照樣登記咗先啦。嗱，頭先走埋問咗啦，咁都相當之清楚㗎啦。就係咧，今次呢一個嘅車展咧，佢有一個叫做試乘體驗。個試乘體驗就係你坐喺乘客位，佢有個職員去揸車俾你去坐下，究竟一架電動車係點樣嘅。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心諗住去試下呢架 Atto 3係咪一架好揸嘅車嘅話咧 ，sorry 啦，咁你就必須要翻去元朗嗰邊去試車。咁元朗試車嘅程序咧，相信大家如果有留意開都清楚㗎啦，就係冇得就咁試車嘅。你首先要入去擺低10,000元訂車嘅訂金，都冇得即刻試車，你係要再喺網上高填張 form。再去排隊先至試到車嘅，咁呢個就不是我杯茶，咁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去試車嘅，就唯有跟呢個程序去做啦。Hello, hello, hello。好，唔該你。那個噔噔噔的聲音就是那個低速的那個，還是低速的，這個是歐盟的標準，它 App 那些就跟車是這麼多，就沒有 App Store 那些東西，其實可以再 download 的，但是要等它12月份做一個全球性的 upgrade 之後呢，那就到時可以駁到 Android 或者是蘋果的 CarPlay， 那就會方便一點。因為我看大陸版的話，其實它可以自己吉啲 APK 落去噶嘛。係啊係啊。但係呢個係咪都是 Android 的車機？即我係咪有個 Firefox Explorer 可以抌個 APK 落去嘅？佢 upgrade 咗之後就可以啦。但你 upgrade 咗之後嗰個係 Apple CarPlay 同埋 Android Auto 啊嘛，咁嗰個係跟手機裝嘅 app 裝落去，佢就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大陸版的話，其實佢係可以直接吉一個，譬如我想睇 Bilibili。嗯啊，咁我就即系当然大陆版本身有 Bilibili 啦，咁但系我就可以吉个 Bilibili 点 APK 落去，直接装落去，或者我中意中原地图，我可以直接装个自己想要嘅 app 落去噶嘛？可以噶，可以噶，但系只不过咧，而家咧，因为佢系只系对应到国内嘅程式啦，嗯，咁变咗一个客人而家会咩咧？就会系变咗佢 download Google 咩系 download 唔到嘅，系，咁但系可以 download 高德咯。我即而家喺呢度已經可以 download 高德，係啦，但係就 download 唔到 Google。咁但係其實佢十月份做一個全球性 upgrade 之後咧，相信如果我要 download app 嘅話，我可以喺邊度撳到嗰個 download 掣？即你 suppose 應該 either 有個 App Store 或者係有個 File Explorer 噶嘛？我唔係太清楚，可能你稍後可以上去再睇翻。好啊，即變咗而家 as of 我坐緊呢架車，其實就冇地圖啦。你意思係喺呢一刻？有冇噶？好似唔觉冇 set 到。嗯，因为我都留意过比亚迪啲群组嘅，咁我而家其实最未知嘅就系究竟其实实质个保养安排系点啦。有实质噶啦。因为之前又唔知买 package， 跟住又变咗唔知3,000多元次，咁其实我未有知究竟而家发生紧啲咩事。我自己睇系其实系而家个条款优化咗咯。因為先前如果你3,000多元萬五公里一年做兩次，即係佢保，即係你變咗要差唔多6,000元保你一年就30,000公里。但係其實以車行嚟講，平均用户咧好少過2年。嗯，即係益咗少少。都正常啦，我一年都係揸萬零。所以而家我覺得佢嘅一年3,888保你20,000公里咧係。但其實那個是兩個 plan 定係其實係一個 plan， 即係改咗。早期係嗰、那個，係啦。咁而家嘅人全部都係跟曬呢一個啦。嗯，即反而如果我係揸好物嘅，譬如我係揸 Uber 嘅，係。咁 suppose 應該買每2萬公里就係咁翻嚟。係啊，即變咗舊嗰個 plan 其實仲喺度嘅。冇噶啦，我都冇嘅，冇嘅。O、OK、K。因為其實真係啱實際乘客，實際用家。好，唔該曬，唔該曬。Thank you。
嗱，我哋而家離開咗將軍澳嘅現場啦，咁啊去緊另一個外景。咁去邊咧？其實就係去尖沙咀嘅中港城。點解要去中港城咧？就係、是、現代啱啱咧早一兩日咧喺佢個 Facebook 入邊咧就出咗個 post， 咁就話咧同 Shell 其實講緊係 Shell Recharge 啦，咁就達成咗個合作協議，就話咧喺尖沙咀嘅中港城咧會提供現代汽車專用嘅電動車充電位置。咁但係咧，當我睇翻實際佢哋發出嚟俾傳媒嘅新聞稿嘅時候咧，我見到個 story 就唔係咁嘅。佢新聞稿入面咧就話Shell Recharge 會提供俾現代一啲中速充電嘅設施，係俾現代嘅車優先使用。嗱，專屬同優先係真係兩樣嘢嚟嘅。咁我都講少少技術層面啦，因為咧。我哋知道啦，一般嘅充電器有分 DC 嘅制式同埋 AC 嘅制式，而 DC 嘅充電器咧喺個車同個 DC 充電器溝通嘅過程之中咧，其實係可以帶到一個叫 VIN number， 即係嗰個車身嘅底盤號碼嘅。咁所以咧，如果佢係話專屬嘅咧，基本上就只可以係 DC 嘅充電器。咁但係新聞稿又唔係咁寫喎，新聞稿係講緊。話佢係優先嘅 AC 充電，咁所以我出咗一篇嘅 post 喺我自己嘅 Facebook 嗰度，就話：喂，其實如果根據個新聞稿所講，就真係唔係專屬充電，只不過係喺中港城入面畫咗地下，可能畫條線，就話咧呢個係現代優先咁樣。咁當然啦，有啲現代嘅車主就唔同意，咁所以咧今日就基本上係一個。fact check 嘅過程就係、是、不如反正都出開嚟啦，不如就去中港城睇一睇，究竟現場嘅環境係專屬充電啦，定係優先充電？係咪一如我所講，只不過喺地下畫個位咧？嗱，我而家已經身處咗喺尖沙咀中港城嘅 Shell Recharge 嘅快充站嗰度啦。咁 Shell 嘅快充站咧，其實一共有四個位啦。咁喺呢個位置咧，除咗喺呢度同牆上高有部 Ionic 5之外咧，我就暫時都未見到有任何關於現代專屬嘅一啲或者現代優先嘅一啲 sign 啊、signal 啊、牌啊、字啊，其實暫時就完全都未見到嘅。咁當然啦，大家要留意翻就係 Shell Recharge 其實而家全線咧都係support by Halo 呢間公司，咁亦都即係咧大家見到嘅。E-Plus Charging 而家充電，咁所以咧，同一個場入邊咧，除咗呢四個 Shell Recharge 嘅位置之外咧，其實喺隔離咧有一個都幾大，有40個位嘅中速嘅充電嘅位置。咁頭先我都其實好快咁行咗個圈咧，就暫時都仲未見到有任何嘅設施或者地下。有任何嘢係寫住現代優先、現代專用咁樣係完全都冇嘅。咁啊，呢度一立都冇特別有寫過，我甚至乎呢一層咧，我已經完整咁樣行咗一次都冇。咁當然啦，你可能會問啦，會唔會有機會係喺 Shell Recharge 個 app 入面去俾現代去做呢個優先或者專用咧？咁其實我今日出發之前咧，已經喺 Shell Recharge 個 app 嗰度咧。已經入咗一架現代嘅車嘅資料，咁除咗入面揀品牌嘅時候，現代同其他品牌唔同，多咗個 logo 之外咧，其實暫時都未見到有任何嘅所謂專屬或者優先嘅功能或者設施嘅。咁所以我相信暫時喺呢一刻，即係話呢個新聞稿出咗嚟，第二日或者第三日嘅呢一刻咧，暫時都未真正有現代優先或者專用嘅設施。咁當然啦，即係未來係點冇人知，但係如果日後再發現到有任何呢方面嘅資訊咧，就再話俾大家聽啦。其實咧，即係呢度有40個充電位，我見到呢度有一排車泊咗喺度，除咗呢一架 Model 3 係真係差緊電之外，有車。電車冇差緊電，電車冇差緊電，電車冇差緊電，個頭係拍到咁嘅，
有車，有車。其實對面個牆咁大，咁多個吉嘅位喺度。頭先喺充電站即嚇緊嗰堆車，其實絕對有位擺有突嘅。點解要咁咧？